同大家實測呢間被譽為驚為天人嘅 Bubbles Takeaway， 係一間食粵菜嘅餐廳。Liverpool 揸車過去1個鐘內就到。我哋今次總共嗌咗10款食物，人均17磅左右，幾乎每一款都驚豔到我。金沙雞翼，佢呢個好好味，係脆口嘅，仲要用鹹蛋黃去整，食落超級香口。跟住就係紅咖喱軟殼蟹，係我久違嘅軟殼蟹，配埋呢個咖喱汁真係絕配。佢個咖喱係比較香口，唔太辣。跟住就到蟹黃炒飯，入面有蟹肉，連平時唔中意食飯嘅我都覺得呢個好好味。呢個回鍋肉，佢拎到上嚟嘅時候仲係好滾。除咗呢啲之外，我哋仲試咗黑椒牛仔骨、乾炒牛肉烏冬、芝麻蝦多士、滷水豬大腸、蜜汁排骨同埋沙爹牛肉粉絲，呢啲全部都係好味唔服，我都中意食嘅。至於飲品方面，檸檬茶同奶茶同埋珍珠奶茶我都試過，我個人比較推薦奶茶同埋檸檬茶，而珍珠奶茶味道真係比較普通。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留意我最新動向。